你有冇諗過屋企嘅自來水靜雞雞咁傷害緊我哋呢？沖完涼皮膚好痕啊，白色嘅衫洗亦都咁黃嘅。重金屬沙泥係唔會因為煮過而消失唔見咗噶。飲過嘅水有過濾，但係接觸皮膚其他嘅水呢？自來水中裏邊有氯氣原重金屬沙泥細菌。淨水廠經過漫長嘅旅程，經過生鏽嘅管線，水就會產生鏽味。沖涼、洗碗、洗菜、洗衫、洗面、刷牙，接觸餘氯過多嘅水就會令到皮膚痕癢。守護全家人嘅健康，由源頭淨化開始，只需要安裝全屋嘅過濾，安裝喺水錶之後，體積細唔會發聲，亦都唔需要插電，免排水。如果將來搬屋，仲可以拎走埋，安裝後可以減少屋企電器水路管線阻塞、生蟲、滋生細菌嘅問題，仲可以延長水源管線、馬桶、洗衣機、用水設備嘅使用壽命。想象一下，有害嘅物質喺源頭已經被阻隔304，不受過濾材，耐用又安心。過濾精密到1微米，每一滴都放心，就好似每日用礦泉水沖涼。錫家人嘅你，立即聯絡我哋。